只需要3句話就可以講透兩公婆嘅一輩子啦。分享俾你。第一句，後生夫妻就好似一對鞋，一定要成雙成對，少一隻行唔到路，多一隻就會棘腳。兩對鞋夾唔夾呢？只有腳知道。個人夾唔夾呢？只有心知道。冇天生就夾嘅兩個人，只有相互遷就嘅兩顆心。第二句，愛唔係成世都冇拗撬，而係明明有拗撬都可以過埋下半世。最好嘅夫妻關係就係幾辛苦都唔發脾氣，幾艱難都唔抱怨，嬲都唔反面，嗌交都唔記仇。你啲脾氣我清楚晒，你啲缺點我照單全收，大事一齊商量，小事相互體諒。兩公婆相處唔係東風壓西風，亦都唔係西風壓東風。柴米油鹽過日子，慳儉養細路，邊個都唔可以冇咗邊個。第三句，經營一個家本嚟就唔容易，兩公婆個個都有講唔出嘅心酸同埋委屈，冇邊個比邊個輕鬆㗎，心要諗埋一齊，力要使埋一處。老公要心痛老婆，老婆要體諒老公，要捱過中年嘅坎坷，先可以明白乜嘢叫做責任。多年夫妻到白頭，就好似左手摸右手咁樣，好似冇乜感覺，但係如果左手流血，右手實會幫手止血；左手拎嘢拎到攰，咁右手實會幫手孭嘅。老夫老妻都係一樣，喜歡一陣子，嘈交半輩子，到老就係一輩子啦。老婆唔一定要靚，幾好睇嘅女人都會老；老公唔一定要有錢，只要衣食無憂夠使就得啦。嗌聲老婆好容易，嗌聲伯爺婆好難；嗌聲老公好輕鬆，嗌聲伯爺公就要成世。今世夫妻係前世修嚟嘅緣分，行到一齊唔容易，好好珍惜，咪隨便放棄，互相扶持到老先至係真正嘅福氣啊！如果你都認同嘅話，就睇睇我嘅第一條視頻啦。